現年37歲嘅朱天雪，去年5月為醫生老公吳崑崙 Justin 誕下咗仔仔，榮升咗人母，加上成為大律師同埋大學講師，目前工作大量減產。不過朱千雪5月時透露與無線已經續約，逐漸復出目前工作。雖然工作繁忙，但朱千雪依然堅持抽時間陪伴兒子。日前她分享帶兒子乘搭小巴嘅照片，獲網民激讚夠貼地。朱千雪日前曾有空帶仔仔到銅鑼灣，喺 IG 分享咗多張照片，並以英文寫道：新購物嘅夥伴，年紀較大能參與，又年輕都唔會要求我買東西。相中可見戴上太陽眼鏡嘅朱千雪，以嬰兒孭帶帶同仔仔到銅鑼灣，邊購物邊嘆咖啡，享受母子相處嘅時間。有不少嘅網民大讚朱千雪搭小巴夠貼地，更指乘搭公共交通工具好貼地，母愛滿瀉，湊仔都咁型，好像佢出嚟拍劇咁。好久沒有見過佢，真係好想。37歲嘅朱千雪結婚後淡出幕前，去年5月誕下仔仔，成為在職嘅媽媽。除咗大律師同埋大學講師工作外，佢近日又宣布續約 TVB。雖然公司講明可以遷就佢嘅時間，但一人身兼多職，幾多時間都唔夠用。醫生老公吳崑崙同埋家中嘅傭人當然要幫忙佢湊仔，但喺1月7號唔係7月1號當日，朱千雪就發文大呻，喺在職嘅媽媽甚艱難，深得全網女士嘅共鳴。唔少人都羨慕朱千雪有外貌有事業，嫁得個好老公，仲一索得男100%嘅人生勝利組。但係朱千雪事業深重，唔想只係做個少奶奶，留喺家裏邊湊仔，變成有苦自己知。佢7月1號當日發文表示，假期工人姐姐放假，爸爸返工，我要講 deadline， 唯有要 BB 陪我工作。當 working mom 最難就係兩個角色永遠都係要同一時間做。朱千雪每天都要一心多用，由朝忙到晚，粉絲也戥佢辛苦。